如果蓮塘口岸出發，搭1、3、4、5、6個站，就去到華強北站。到達華強北站之後咧，可以揾一個 A 出口啦，跟住向翻呢邊嘅方向，你會見到一間亞朵酒店嘅 A 出口出嚟之後，向住呢條路一直行，咁行遠啲咧，你會見到平安銀行，咁啊差唔多到啦。步行大約行咗3分鐘，你就會見到呢個招牌海皇新月排檔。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參觀下啦。好啦，咁我哋坐咗 lift 上嚟咧，就參觀下呢個地方先。哇，真係都算幾大喎嚇！咁我哋而家慢慢去睇下有咩啱食啦。咁我哋啱啱咧就叫咗個4人餐。咁第一道菜咧就係呢個刺身啦。咁等陣就試下好唔好味啦。咁好快咧，第二道菜都上埋啦。呢個叫做咩名咧？我哋影一影。太汁羅氏蝦。哇，好似都幾新鮮喎！等陣睇下好唔好食先。跟住好快咧，第3道菜都嚟咗啦，係咩啊？呢個叫做冰鎮咕嚕肉喎。咦，平時我哋食熱食就多啫，但係點解用冰鎮咧？我哋真係即係要試一試先。跟住好快咧，第4道菜又上埋嚟啦，叫做海鮮炒飯。跟住哥哥仔咧拎埋第5道菜過嚟，呢個係蒸勝瓜嚟嘅喎，但係咩蒸勝瓜咧？有好多蝦米喎，試下先，試下先。咁大家都知啦，我哋香港人中意飲凍嘢啦，越凍越好啦。冰桶就冇啦，冰盤就一個，攞埋俾你哋去到雪住你自己嘅酒水。啱啱頭先咧貪得意，走去海鮮魚池嗰度望一望，哇！啲蠔都幾大隻喎，跟住忍唔住叫咗4隻食下，15蚊隻。跟住我哋4人餐嘅第6道菜終於上啦，呢個叫咩啊？海斑好似係。咁我哋而家咧即刻試一試，睇下好唔好味先。嗱，如果你本身人多食嘅話咧，你仲可以咧要一間 VIP 房咯。咁但係 VIP 房咧就需要咧加翻10% 嘅服務費咯。咁我哋食下咧，越食越開心啊！啱啱咧又加咗半隻香油雞係咪？香油雞，湛江香油雞，又試下。嗱，咁啊呢度咧選擇飲品嘅模式咧就好似超市咁，你睇下。有好多真係唔同類型嘅飲品。如果中意飲酒嘅朋友咧，我見咧都好似有好多國家咧唔同類型嘅酒咧可以選擇，好多唔同嘅款式。咁啊，即係睇下你自己中意本身嚟講飲啲咩咧，你就自己可以慢慢揀咯。咁揀好咗之後咧，呢度咧就咧飲品咧就先做一個收費先嘅。咁啊，你可以就自己攞翻去咧，就再喺自己位度飲啦。我哋加下咧，又加咗個咧叫避風塘羅氏蝦，又可以試下呢個啦。咁仲有潮汕嘅朋友最喜愛啦，叫白鹵水掌翼，同埋仲有一個呢個叫咩啊？長壽麵喎，都幾靚。咁亦都咧可以咧自己咧喺海鮮池嗰度咧揀你自己中意嘅唔同嘅海鮮咯。咁啊咧所有嘅價錢裏邊咧都標到明㗎啦。咁總之你自己揀啱咗之後咧，你可以選擇咯。好似呢啲咁象拔蚌398一條，咁其他唔同嘅海鮮類咧都會有嘅喎。咁你自己揀啱咗之後咧，咁咧就咧同師傅講要邊條魚，跟住咧就再整。啲珍珠斑頭先我哋食嗰啲啦，就78蚊啦。咁另外仲有呢啲阿拉斯加蟹同埋頭先我哋食嘅蠔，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選擇，價錢都唔貴啊，即係都幾新鮮啦。可以你睇住佢喺個池撈上嚟，跟住即刻整，咁啊唔錯啦。嗱，呢啲仲有咩啊？珍寶蟹，又喺呢間海皇新月排檔咧行翻落嚟啦。翻到落嚟啦，食到好飽啊！又要講翻頭先呢間鋪頭嘅食後感啊。咁其實如果你喺美團同大眾點評揾翻佢嘅人餐4人餐咧，性價比係高嘅，唔算貴嘅。個海鮮亦都係屬於新鮮嘅類型，又幾有特色嘅。咁我哋其實3個人咧去食4人餐咧就絕對足夠嘅。不過朋友咧就貪新鮮感多啲啦，咁佢哋就嗌多咗幾個餸，咁啊又試下唔同嘅口味。咁其實整體嚟講都 OK 嘅，我覺得呢間鋪頭都可以值得推薦俾朋友們嘅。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因為佢嗰個酒水方面咧，我覺得就比較偏貴少少咯。譬如可能喺上高飲一罐可樂，唔係好大罐嗰啲要變咗8蚊，喺下低買可能係3蚊。咁變咗嚟講就朋友仔要留意下啦。不過啤酒嗰啲各樣嘅種類咧都算多嘅，有好多唔同嘅
飲品啦，咁啊啤酒啦，唔同國家嘅啤酒啦，咁同埋唔同地方嘅飲品咧都算多嘅。咁啊，大家可以即係都可以，如果經開華強北呢個位置，大家都可以試下咯，啊，即係唔差嘅。好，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啦。咁啊，希望下一次又介紹一啲唔同嘅嘢俾大家啦。咁啊，如果睇咗條片覺得開心嘅，咁麻煩你做翻個訂閱啦，做翻個讚好啦，支持下，多謝晒你，拜拜。